喺北海道嘅冬天真係好多嘢玩嘅，睇風景啦，玩雪上活動啦，浸溫泉啦。今次過嚟玩成2個月，慢慢排行程先得。呢架 K 卡係咪好靚仔呢？我哋一行3人就租咗依架車玩2日1夜，先去龍野公園，之後再去定山溪浸溫泉，當然仲要玩埋一拍二食啦。而家嚟到呢個龍野陵蘭公園，咁佢裏邊咧就係一個出名嘅瀑布嘅。咁一到12月嘅時候就會開始結冰，咁又好似好得意咁樣嘅喎。而家就諗住去睇下啦。咁呢度周圍環境都好舒服嘅，其實你睇下，後邊有條橋。呢個公園非常非常之大，所以一定要睇咗地圖先可以行啊，唔係實會蕩失路。我哋就係沿緊紅色虛線行緊去瀑布啦。同埋喺冬天咧，因為地方大啊嘛，咁啊全部積雪咧，就會有啲冬天嘅即係玩雪嘅活動啦。譬如坐嗰個好似水泡咁樣坐喺上面喺度瀡落嚟啊，咁又有啲比較冇咁斜嘅一啲雪道咧，就可以俾啲初學者自己去滑雪玩下，有晒用具租嘅。我哋繼續沿住厚別村一路行過去。今日天氣幾好，冇落雪，所以條路都算易行。我哋而家大約行咗15分鐘，好搞笑，因為今日係行1啊，得返我哋自己3個人，好似喺荒山野嶺，喺無人之境嘅雪地裏邊喺度行咗15分鐘，好搞笑。講返今日嘅行程先啦，先嚟到呢個龍野陵蘭公園，喺市中心揸車過嚟都係半個鐘左右啫，跟住就去龍野陵園啦。然後再揸半個鐘頭車就去到定山溪溫泉住一晚，第2日玩埋定山溪就返屋企啦。終於行到嚟啦，沿路行過嚟咧都冇乜見到人，反而嚟到依度就真係有人喺度影相啦。呢個就係西里貝茲瀑布啦。咁呢個公園裏邊有3個瀑布嘅，但係冬天就個個咧就淨係嚟呢個嘅啫，因為得呢個會結冰，就會結到咁一支支冰柱咁樣，係幾特別嘅。都話公園大㗎啦，而家仲要揸車去到公園最中心嗰個位置度玩啊！玩乜嘢？你哋一陣就會睇到㗎啦，好得意㗎！呢度先係正式入口嚟嘅。睇完瀑布就去玩雪啦。喺北海道嘅冬天，好多公園都好多啲雪上活動免費俾大家玩㗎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。台灣人咧嗌佢做雪上甜甜圈啊，我覺得又形容得幾好喎，因為我都唔知點樣形容佢好。我老公話叫雪上人肉冬甩比較好聽啲喎。哦，就係咁樣拖去嗰度，然後再上落去啊！我哋一行落就可以影返張相。係啊，我都係知。佢介紹嗰個職員好興奮，你嚟啊嚟啊，快過嚟睇下我！佢好似好開心咁樣咯，因為我唔使錢還。我哋呢啲嘢真係未玩先興奮啊，好似未見過世面咁啊！哇，輪到我啦，好緊張啊！首先梗係袋好個電話先啦，唔係一陣跌咗落雪地度都唔知點執啊！I am ready。認真嘅，真係好好玩。哇！呢嚿嘢真係幾好玩喎，係好似以前水上樂園嗰啲咁嘅常咧，不過係常冰咯，仲要唔使錢㗎，只要冇人排你就可以不斷係咁玩㗎啦，好過癮啊！我梗係死唔蝕底玩多幾次啦。
我玩到啊唔使扶啦，可以識得轉個水泡添啦。玩完雪，我哋就去咗隔離嘅龍野陵園，佢係一個墓園嚟㗎。但係好奇怪，個墓園裏邊有好多呢啲咁嘅石雕係復活到咁樣嘅喎，所以好多人特登過嚟影相打卡。喺雪地上邊有咁多尊嘅石像，又真係好壯觀嘅。對面有嚿嘢係咩嚟嘅呢？沿住條路一路行入去，哇！真係內有乾坤喎。原來佢叫做頭大佛啊，係由日本一個好勁嘅建築師叫安藤忠雄大師設計嘅。差唔多天黑啦，我哋就要趕去定山溪啦，因為我哋衰到咧係先嗰2-3日先至訂酒店啊，冇乜得選擇啊。見到呢間叫定山溪豪景酒店，價錢又唔貴，個樣又好似幾靚咁樣，我哋就揀咗呢間啦。哇，好大間㗎，仲有 souvenir shop 啊！我肯定實買好多零食，一陣返房食啦。呢一間 shop 真係幾犀利㗎喎，佢嗰啲 souvenir 咧好齊啊！一陣先買啦，上房先啦。我哋就 book 咗間3人房，哇，都幾大間喎！哇，個 view 仲係好好喎，靚 view 嚟㗎喎，哇！哇，呢個性價比好高喎，間房係1600幾啊，仲要包咗2餐添啊！哇！去食 buffet 嗰個地方咧，非常之大，好多人。睇下咩嘢食先，好肚餓啦！好笑啊！佢唔係食扇貝啊，係扇貝嗰個春啊！炸物梗係唔少得啦。哇！我要食炸雞。第一 round 梗係食魚生先啦，係有油甘魚喎，有甜蝦啊，有壽司啊咁樣啦。我呢啲啊，梗係識嘆啦。嗌咗喺依度產嘅紅酒，喂真係唔貴啊，一支6600 yen 啫喎。試下有冇飲先。我覺得女仔會好中意，好 fruity 啊，同埋甜度係即係好甜，又唔係叫好甜，即係紅酒嗰種甜咯。咁我諗女仔會好中意飲，不過咧老實講就薄身咗少少嘅隻紅酒。咁但係如果咁樣食飯飲下，我都覺得 OK 嘅啦。甜品就芝士糖喎。哇！佢哋嘅甜品嘅款式真係超多喎。睇生果，哇！個芒果個樣咁甜咁樣咩？啊，有好多雪糕喎。體感溫度係-16度啊！哇，浸溫泉真係正啊！今日就玩到好攰，浸完溫泉要瞓覺啦，聽日就去玩定山溪啦。